我覺得今晚煲飯唔夠食啦。廣東省省菜蝦醬整豬肉啊！上次蒸1斤肉唔夠食，斤半2斤肉啦。今日呢個豬肉，呢個係豬板筋，呢個係5塊肉。揾個油噴一噴隻羹先，如果唔係一間畢唔起。都學到了生活小窍門，1斤唔夠整多半斤。哇，重口味啊！我啲蝦醬蒸豬肉就係最容易整噶啦，蝦醬好鹹啊，要溝多啲糖落去嘅，溝翻開個味。2滴靚頭抽，俾少少色佢啊！啲豆粉。我俾咗好多蒜蓉落去噶，有啲蒜蓉啊香好多嘅。雖然啲肉肥，但係都係要俾啲油啊，撈開呢一個蝦醬呢個味料啊。有啲人咧覺得蝦醬腥咧，就落薑。落薑咧好搶蝦醬嗰陣味啊，落蒜啊啱啱好啦，又可以劈緊啲唔中意嗰啲味，然後咧又可以令到個蝦醬更加香啊。所以蝦醬蒸豬肉咧落蒜就最好啦。我覺得今晚煲飯唔夠食啦，突然間又好耐冇食過，好罪惡啊！你會食好多飯嘅，因為醃佢10分鐘就可以拎去蒸啦，送入洞房。哇！畢1斤落去啲飯度，咁樣撈埋啲汁，我問你正唔正？點個讚再走啦！呢個排骨啊，食到大家都舐晒你啊！首先將啲排骨落去辣香佢先，咁啊唔使飛水啦，留翻啲肉香味。調嘅醬料大概就係豉油係醃汁嘅1/2，然後再俾啲糖調和佢，俾啲水，成碗汁倒落去，然後一路吸蓋，慢慢將佢燜熟燜腍。最後個汁收到差唔多啦，開蓋收汁。落啲熟芝麻，兜2兜上碟。呢個汁酸酸甜甜，係好啱夏天食嘅。特別小朋友啊，或者屋企人啊，成日食咩蒸肉餅啊，食到厭晒，記得試下咁樣，個個食到選手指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呢一個豆醬炆豬手，實啱你哋呢幾日嘅口味嘅。豬手買翻嚟飛水佢先。我老公買翻嚟嘅，佢又唔識得叫豬肉檔嗰嘢啦，去燒下啲毛。咁啊，唯有放喺隻白鑊度辣一辣佢啦，辣完有毛嗰啲位置再刮翻佢。豬有一陣蒿味咧喺個皮下面嘅，辣過之後咧冇嗰陣蒿味噶啦。咁啊，炒幾粒冰糖先，完全係為你哋整嘅，我唔食豬手噶。炒到個冰糖變成糖色溶咗啦，我哋就落豆瓣醬，落片薑，兜香佢。醬兜過係好唔一樣嘅，香好多嘅。呢個時候同啲豬手一齊兜完咧，我哋轉個沙煲，一滴汁都唔好嘥。落啲浸好咗嘅黃豆，呢個係我平時自己做滷水個豉油，生抽2，老抽1，草果、桂皮8個，加水煲佢，吸蓋大火煮滾先，轉個文武火煲多佢1個鐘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啲黃豆入晒味，豬手隻隻都又腍又滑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呢一個咖喱炆飯真係是絕啦絕啦！每一啖啲薯仔嚟都入晒啲飯度，紅蘿蔔切粒粒。薯仔切粒粒，啲米洗乾淨下鋪落去。呢啲平菇撕咗佢，唔使飛水啊吓，又鋪咗佢，煮得夠熟就得噶啦。牛肉呢，切絲，噴啲油，啲多糖、生抽、蠔油，撩咗佢先。入咗味啦，再俾埋豆粉。冇人煎奶啦，冇人煎奶啦。掛住媽媽啦，B B。撩勻佢啊吓，包翻住啲牛肉，鋪平啲薄薄咁樣鋪喺個飯度。然後挖佢2斤咖喱醬，放喺個面度就得噶啦吓。然後啲水加到去個薯仔嗰度咁高，煮飯凍冰冰最舒服就係一煲過，又好味又飽。冬天肯煮飯俾你食嘅人，你肯定係好愛你，因為隻手掂落個水喉度咧，真係凍到咧。撈起啲飯嘅時候咧，順便壓爛啲薯仔，食落去每一啖飯呢個薯仔嚟沙沙咁嘅口感，芒住啲飯，巨香。點個讚再走啦！用牛油灼包片，又彈牙又鮮味。鮑魚少少鹽，俾啲暖水浸瓜佢，好好起肉噶啦。一撩就出嗰個肝呢，同埋隻牙一齊搣咗出嚟。啲鮑魚細呢就好難切片嘅，買唔到大嘅切粒粒都可以噶。片啊索味少少，要俾4粒牛油仔落去，冇咁大火。落完牛油落蒜蓉，炒一炒香佢先，少少嘅蠔油調味，啲鹽。啲糖，然後就加水。如果屋企有雞湯呢，就唔使落咁多嘢啦，備少少蔥花添。個湯底一煮起呢，就可以落鮑片啦。
好快㗎，灼佢10零秒就得㗎啦，一定唔好灼太熟，咁先嫩滑又鮮味嘅，可以撈少蒜蓉添，跟住一齊上，真係好簡單，人人都整得好㗎。淥好之後呢，我哋淋少少個湯底上去，因為大家鮑魚食嚟食去都清蒸啊，冇乜新意思。呢個做法呢，真係簡單好味，而且上碟睇落都好高級。點個讚再走啦！我教你一個方法，烤出嚟啲杏鮑菇嚿嚿都爆汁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燒杏鮑菇咯！你啲杏鮑菇啊，切咗片嚟燒啊，冇晒汁啊，啲鹹味入晒落去，唔好食噶。等我嚟啦。好啊，早講嘛。杏鮑菇乜都唔使搞，成條咁樣擠落去。我話俾你知呢一個方法呢，係我有2個朋友呢，好中意去韓國嘅。韓國你知佢燒烤勁噶啦，佢哋呢就係咁樣樣燒杏鮑菇噶啦。有噴油壺啊最好，噴2圈油。冇啊，咁樣樣賴落去啦。成條放去燒先，200度。先燒佢半個鐘，成條菇夾起身變軟呢，咁就可以啦。然後將佢三角形咁樣剪開。嗱，你咁樣整嘅話，成條菇裏面係爆汁㗎，唔需要你有任何廚藝。個菇嘅外邊咧烤到乾乾地，好香㗎。裏面咧又嚿嚿都爆汁，就咁撒啲歐芹蒜鹽啊，或者燒烤料啊就 OK 啦。喂，減肥人，冰一下，然後需要一個鏡頭啊，靚女。呢個係咩嚟㗎？烤杏鮑菇。哇！我之前整過俾你食啊，燒烤嘅時候。青色這個就配這個肉鬆，再加一個沙拉醬。如果是白，都拍回去試一下，很好吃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咁樣炒蛋，個蛋又滑，個午餐肉仲香，夠晒乾身。咁啊，首先發蛋，蛋我就中意加少少蠔油或者豉油嚟發嘅，有鮮味啦，又唔怕啲鹽溶。午餐肉呢，另外煎香佢先，要煎得夠乾身喎，煎到咁上下可以避緊啲油出嚟先，繼續煎香佢。炒蛋呢，油一定要夠熱，然後手快啲，睇到邊度啲皮一結呢，就即刻兜起佢。趁有少少蛋液嘅時候呢，將個乾身嘅午餐肉放埋落去。即刻關火，用個餘溫咧兜熟埋佢，將啲蛋液包好個午餐肉，就係咁簡單就可以上碟啦。咁樣個午餐肉啊，食起身啊又乾身又香，啲蛋仲滑捋捋，攞嚟送飯真係超級好味啊！終於俾我試驗成功咗呢個薑葱醬啦，係一間我以前好中意食嘅海南雞飯嘅招牌嘢嚟嘅。今日我哋就用雞髀肉嚟焗飯，醃雞髀肉我哋落啲油、鹽、生粉、糖，俾少少蒜蓉落去添，蠔油，揦佢，最後喺個面度包多少少生粉添。飯按正常洗米咁樣俾水就得噶啦。煮飯同時整個薑葱醬先，批一皮嘅薑，好多嘅葱。呢個醬嘅主調係綠色嘅，俾啲鹽同砂糖，然後煮一個熟油攤凍。等緊啲油凍嘅時候呢，個飯差唔多，我哋就落雞啦。啲米唔好揀快煮喎，油凍咗呢，就加埋落個薑葱度打爛佢。最好有味精或者雞精就落啲味精同雞精，冇嘅話我哋加啲蠔油，打到好爛。個飯好呢，就可以加埋上面啦。求下大家都試下，真係同一般嘅薑葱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撈埋落個飯度，油滋滋香噴噴，真係超級好食。點個讚再走啦！香烤南乳肉，聽下聲先，嚿嚿都咁好味啊！俾啲鹽、蠔油2羹，生抽又俾2羹，俾2磚南乳落去，俾少少南乳汁添。啲料都比較鹹嘅，俾翻2羹糖，撩勻佢，醃一醃，有條件最好就醃過夜。第二日攞翻出嚟臨整嘅時候呢，再幫佢上啲粉。將啲粉同啲料汁咧充分揸勻佢，個效果咧要咁樣張住條肉嘅，咁就啱啦。空氣炸鍋咧可以半煎炸，有空氣炸鍋嘅朋友吓，160度15分鐘，拎出嚟將佢反一反面，再推返佢嘅火坑，又烤佢15分鐘。如果覺得未夠脆咧，可以最後較180度兩面都烤得佢2分鐘就得噶啦，好正。切開咧，裏面仲好多肉汁嘅。你唔好睇嚿肉咁樣樣喎，佢嘅肉質咧其實仲係好軟熟嘅，所以我哋咧最好就揀嗰啲肥瘦相間嘅肉嚟整，又香又軟熟，好送飯嘅，咁容易整，嚼佢啦朋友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嗱，最近天氣又悶又熱，呢個湯咧就真係好啱而家呢個時節飲嘅，清甜又解暑。豬骨、雞腳一齊飛咗水先，
湯料我哋落蓮子、赤小豆、眉豆、花生、薏米，俾多半個羅漢果添。冇嘅話落陳皮或者蜜棗都可以，洗乾淨就可以倒落去啦。夏天我哋煲冬瓜湯呢，記得呢就留翻塊皮解暑啊。落多汁仔乾瑤柱先，調味。飛完水嘅雞腳呢，啲指甲零舍容易剪嘅。裁好洗乾淨呢，咁就加水煲佢，大火煲滾，轉中火煲多個半鐘，濃郁得嚟又清甜。天時暑熱，大家都煲嚟試下啦。點個讚再走啦！